咁所以其實呢個啦係一個非常長遠，可能一個係惡性循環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咁啊，近呢4個月啦，就去得非常之多嘅 road trip。咁所以喺 road trip 去得多嘅時候啦，咁就當然要control 翻自己嘅使費咁樣啦。咁所以今個 Easter 啦，咁亦都冇乜啲咩特別嘢做嘅，都係喺屋企咁啊睇下片，跟住去做 gym， 一啲非常 typical 嘅生活，咁都冇乜話 exciting 嘢做咁樣嘅。咁但係啦，今日打開呢部相機啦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2個 topic 嘅。咁呢2個 topic 啦，亦都係近呢幾個月全個澳洲，唔單止係 Perth， 全個澳洲嘅社會啦，都係一個可以算係幾 hit 嘅一個 topic 啦，即係都幾多人講咁樣嘅。咁而且亦都係幾影響民生咁樣嘅。咁所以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2個 topic， 亦都分享下我自己嘅意見，或者觀眾朋友有啲咩意見嘅話咧，亦都歡迎喺呢條片底下嗰度留言啦。咁第一個比較多人講嘅 topic 啦，咁就係話澳洲到底會唔會變成一個 cashless society 咧？我哋叫一個無現金社會。咁如果大家喺澳洲生活，又或者嚟過澳洲旅遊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感覺到澳洲係可以做到一卡走天涯嘅，需要用到現金去俾錢嘅機會咧，其實係好少嘅，因為好多地方都係有個卡機，咁你嘟一嘟咧就已經係俾到錢咁樣噶啦。咁呢個現象點解會喺澳洲發生咧？咁其實係可以講翻係 during COVID 嗰段時間啦，因為 COVID 大家 lock down， 大家出唔到去，咁就其實變相係令到 online shopping 咧係嘣一聲咧係升得好快。咁大家都係上網買衫啦、買褲啦、日用品啦，甚至乎話超市 shopping 都係可以做到上網買嘅。咁所以就係因為呢啲咁嘅上網買就冇咗用現金去交易嘅機會啦。咁所以就係 card transaction 咧就嘣一聲就係飛得好快嘅。咁同埋 COVID 之後啦，即係啲 lockdown 少咗，大家都可以出翻街嘅時候啦。因為 COVID 都仲係高峰時期，咁所以就好多人都唔想話太過接觸人哋摸過嘅嘢，咁所以好多人都係 prefer 用卡，甚至乎有啲鋪頭係直情寫到明，我哋只係 accept 卡，就係因為防止呢個病毒交叉傳染咁樣嘅。咁所以亦都係另外一個主因，令到現金用到現金嘅機會係越嚟越少咁樣嘅。咁少少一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同大家分享下，就係話過去2022至到2023嘅 financial year 啦。全國澳洲其實係執咗424間銀行嘅分店，咁 ATM 嘅數量啦，亦都係減少咗60%。目前成個澳洲嘅 ATM 數量咧係唔夠6000個 ATM 嘅，咁所以其實係見到好多嘅銀行嘅 branch 啊 ATM 都係執咗。咁喺 Perth local 嚟講啦，近排最明顯就係話 Bankwest 係直情話全線嘅門市都會執，就會直情變成一個 online bank 咁樣嘅。咁所以啦，就其實係睇到全個澳洲啦，即係呢個現金使用率咧係越嚟越低咁樣嘅。咁同埋啦，我覺得即係呢一個咁嘅現象出咗嚟啦，係唔多唔少會影響到我哋嘅生活習慣嘅。咁第一啦，就當然我哋係需要更遠嘅路程啦，先可以去 access 到呢啲叫銀行面對面嘅 service 啦，或者甚至乎係用 ATM 咁樣嘅。咁譬如好似我自己咁樣啦，咁我自己咧就係喺 South Perth 翻工嘅。咁喺 South Perth Office Area 嗰度咧，其實係一間銀行都冇嘅，銀行分行一間都冇 ，ATM 亦都冇，得啲雜乜嘅 ATM 就係話你用佢嘅話咧，你 check balance 啊或者你撳錢啊都係要2-3蚊手續費咁樣嘅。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唔方便同埋係一個額外嘅無謂嘅使費咯。就變咗係對我哋消費者係完全冇好處嘅。呢個此其一啦，此其二就係好多嘅唔同嘅鋪頭啦，係因為越嚟越多人去用卡，
佢哋咧就開始會收呢個 card surcharge 嘅，或者你可能未必知啦。咁即係呢度澳洲一間鋪頭，佢租咗銀行一個卡機，佢每一個 transaction 咧，其實銀行都會收翻少少嘅手續費，係收嗰間鋪頭嘅。咁所以譬如你話買10蚊嘢，你用卡俾嘅話咧，咁其實可能中間有幾毫子係俾咗銀行咁樣嘅，即係嗰個鋪頭啦就唔係收足10蚊咁樣嘅。所以佢想 cover 佢哋嘅 profit 嘅話咧，佢哋就會開始向消費者去收呢啲卡嘅 surcharge。咁就視乎你係用 debit card 定係 credit card 咁樣啦。咁通常都係 around 1至2% 嘅收入費咁樣嘅。所以有陣時啦，我都會俾啲 small business 嘅話啦，我都盡可能嘅話啦，我都會盡量俾現金嘅。咁好似我上次啦就落 down south road trip 咁啊，揸過一個 town 咁就入邊有間糖果店咁樣嘅，咁啊走入去望下嗰個老闆娘啦，就喺個收銀機隔離咧就貼咗一張 notice， 就係希望大家係用現金俾錢。因為佢亦都好講到明，直情 show 埋出嚟俾你睇，就話我過去呢個月淨係單卡呢個 transaction fee 嘅話咧，就係已經係200幾蚊咁樣嘅。咁呢200幾蚊咧，其實係益咗銀行，唔係益咗商家佢自己。佢商家自己係賺少咗呢個200幾蚊，即係好透明咁樣話到俾你聽，就係佢其實一個月係中間有好多錢啦，係唔見咗，係賺少咗錢咁樣嘅。咁喺 Perth Metro 嚟講啦，即係大家喺 City 嘅話啦，咁其實可能只係大家少少一啲唔方便，可能就去遠咗咁樣嘅。一啲住喺 regional 地方嘅人啦，其實係真係好唔方便嘅。佢一個鎮係可以連一間銀行都冇嘅。如果佢要係需要 access 銀行分行嘅 service 嘅話啦，佢可能要揸個零鐘頭去另外一個鎮先可能會有一間銀行分行，甚至乎係一個 ATM 咁樣嘅。咁其實呢啲只係一個好簡單嘅動作，但係佢需要單程揸成個幾鐘嘅話咧，其實係一個唔單止影響生活習慣，係一個影響民生嘅問題嚟嘅，我覺得。所以啦，呢個 cashless society 啦，其實到最後啦，對我哋消費者，對一啲 small business 嘅商家啦，都唔係一個好事嚟嘅，因為到最後嗰啲 bank transaction fee 啦，都係去晒啲銀行嗰度，都係銀行賺大錢咁樣嘅。咁所以希望呢幾年啦，如果政府銀行或者一啲大嘅 retailers 啦，係可以做到一個緩衝方案嘅話啦，即係譬如減少一啲 bank surcharge 啊，咁就變咗消費者又唔需要俾咁多 surcharge， 亦都一啲 small business 亦都唔使 suffer 咁多呢啲咁嘅行政費咧，咁就大家好，你好我好咁樣啦。咁第二個近排講得比較 hit 嘅 topic 啦，就係澳洲嘅樓價上升得非常之快，尤其是係 Perth 應該有20%，近呢2年係嘣一聲上咗去。咁呢樣嘢啦，其實係好多唔同嘅因素係 combine 埋一齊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因素啦，就係澳洲政府嗰陣時 during COVID 嗰陣時啦，就因為經濟唔好，好多人都話好難上車，咁所以咧就俾咗好多唔同嘅 benefit 去一啲 first home owner 同埋一啲建築公司咧，係刺激啲人買屋起樓咁樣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話，因為而家通脹啦上升啦，即係之前又打仗啊，跟住 logistic 嘅問題啦，咁就搞到好多嘢都係 delay， 好多啲 labour cost 啊、material cost 啊，全部都係升得好快嘅。而好多唔同嘅建築公司啦，就係可能之前佢哋係簽咗一啲 fixed price contract 啦，建築公司自己係要 suffer 個 cost 嘅。咁所以就係因為好多呢啲咁嘅價錢變動，同埋嗰陣時嗰啲 material cost 係升太高咧，係好多建築公司咧係因為咁樣而去破產。咁破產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好多啲樓盤爛尾咯。近呢2年啦，其實係好多人係遇到咁嘅情況，就係話啲建築公司爛尾破產，咁就佢哋自己間屋起到一半咧，咁就冇人接手咁樣啦。咁佢哋又要再去揾第二間公司去再 call 價，跟住然去執埋呢啲咁嘅爛手尾咁樣嘅。咁所以就係一啲好多唔同嘅 uncertainty，亦都係我之前
影片講過嘅，應該係我1000 Q&A 嗰陣時，有好多人問我就話我究竟買新屋好定係買二手樓好咁樣嘅。咁嗰陣時我係建議大家買二手屋，而且直到現在呢個 moment， 我亦都係建議大家買二手屋嘅。即係呢啲本身嘅未來嘅業主啦，佢自己本身係租緊間屋，跟住新間屋咧又未起好喎，所以就變咗佢哋吉唔到間屋出嚟啦。就變咗佢哋係要兩邊同時俾咁樣嘅，咁同埋有陣時啦，拖得太耐嘅話啦，銀行又可能即係喺個錢嗰方面啦，就話個 loan 又唔批你咁樣，等等各樣嘢咁樣嘅，咁所以就係澳洲政府嗰陣時就係好多呢咁嘅唔同嘅 benefit 啦，就推高咗個 demand，但係同時間好多呢咁嘅建築公司係破產執笠咧，咁就令到個 supply 唔夠，咁所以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令到澳洲嘅樓價係升得咁勁啦。咁第二個原因啦，就係人口嘅增加。過去呢一年啦，澳洲全國人口啦係增加咗差唔多超過66萬人。咁而呢66萬人咧，超過80%啦，都係海外移民嘅。咁而我喺 Perth 亦都近呢半年啦，係 feel 到好明顯嘅人口嘅增長嘅。點解我會 feel 到咧？就係我平時返工揸車咧，係比之前咧係需要更耐嘅時間，路面上更多車，係更加逼咁樣嘅。咁同埋海外移民嘅話咧，通常佢哋係一嚿錢，成副身家就攞過嚟澳洲，所以佢哋係能夠有本錢係可以一炮過就買起一間屋咁樣嘅。即係你試諗下啦。香港閒閒地，即係高峰時期，一啲私樓都800幾900萬，即係差唔多過million澳紙咁樣嘅。咁喺呢度 Perth 買屋嘅話，咁其實可能嗰陣時係60萬咁樣嘅。咁同埋有陣時啦，佢哋會因為見到呢個新頭號間屋咁樣咧，佢哋就會 even 俾個 market price 咧再更高嘅價錢咧，去同個業主引誘個業主我俾高啲價錢你賣俾我咁樣啦。咁所以就係因為本身喺澳洲市場都係 demand 高過 supply 嘅情況下，我哋再有呢個海外移民嘅因素啦，咁就令到呢個 demand 係更加高，所以唔單止係澳洲嘅樓價，係甚至乎租金亦都係升得好誇張嘅。咁所以澳洲政府係想做一啲嘢去 control 呢個移民嘅人數，因為佢哋會話我哋要 make sure 自己澳洲人係有屋住先 take care 到你哋呢啲咁嘅海外移民咁樣嘅。咁所以亦都之前啦，應該喺今年或者上年年尾啦，澳洲嘅 Federal Government 亦都係講過話將會修改佢哋嘅移民政策。咁大家唔好問我個移民政策係改咗啲乜嘢，因為我真係好耐冇 update 自己，即係到底點樣先可以移民過嚟澳洲嗰啲 requirement 咧，其實我真係唔太清楚，淨係知道學生嗰個 IELTS 由3年改成1年咁樣，呢個淨係我唯一知道嘅嘢。但係我係知道會改咯，但係佢改啲乜嘢我係唔知嘅。所以嚟緊啦，澳洲政府就話將會推出一啲政策，就係 migration 呢個 population 咧係會減低啲嘅，甚至乎依家係好似話 even 批學生簽證都係比較嚴咁樣嘅。但係咧喺澳洲嘅呢個地方啦，其實係好靠海外移民，因為一啲 skill labours 咧係令到成個國家嘅經濟係更加發達咁樣嘅。因為好多一啲譬如高技術嘅職位啦，其實係單靠澳洲本身嘅人口咧係唔足夠嘅，係真係要靠海外移民咧去滿足呢個 requirement 咁樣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啦係一個非常長遠，可能一個係惡性循環嘅，因為澳洲係需要靠海外移民去維持國家自己嘅發展，但係你同時間 control 佢，因為樓價嘅問題，你 control 啲移民入嚟嘅話咧，就可能少咗一啲專才入嚟咁樣啦。咁所以呢樣嘢到底係點咧？其實我哋都唔知，到底呢個會唔會係一個惡性循環咧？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咁樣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非常難搞嘅問題，咁所以我亦都唔知個 solution。我同大家都係一樣，呢啲咁嘅星斗市民咧，平時都係繼續努力打工，有錢買屋，有士啤錢就去旅行咁樣啦。咁所以呢個亦都係第二個近排成日比較講嘅 topic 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唔知大家對我以上同大家分享嘅兩個 topic 有啲咩意見呢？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想分享嘅話咧，就歡迎喺樓下留言嗰度 comment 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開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